我代表港鐵商場多謝大會啦，頒呢個獎俾我哋。咁係我哋團隊嘅一個好大嘅鼓舞嚟嘅。咁作為港島南一個全新嘅生活地標啦，The Southside 咧喺我哋推出咗一個寵物友善嘅設施之後咧，其實好快咧已經成為咗港島區咧一個無鞋家族嘅熱點嚟嘅。咁除咗我哋不斷優化我哋自己嘅寵物設施之外咧，我哋亦都好開心咧，得到我哋一啲商戶嘅支持。其實而家嚟收差咧，你已經見到咧，就超過50個商戶咧，可以俾你哋寵物嘅寵主啦，加埋你哋嘅毛孩咧，入去佢哋嘅鋪頭嗰度咧購物消費嘅啦。咁嚟緊，我哋會繼續致力去優化我哋嘅設施啦，希望咧寵主加埋你哋嘅毛孩嚟到我哋 The Southside 咧，就可以有更加美好嘅回憶嘅。多謝大家。